Hi 各位，咁我都真係好耐冇 update 過我呢個 channel 啦，咁點解無啦啦要 update 翻呢？咁其實就係我都想9月開始啦，咁我就會繼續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活躍翻嘅。咁而且呢，亦都有個好大嘅 announcement 啦，咁就係9月開始呢，咁我就會喺英國讀書啦。咁喺英國邊度呢？就係英國嘅愛丁堡啦，咁就讀sociology 嘅。咁點解會突然之間有一個咁樣嘅變化呢？咁就係我之前一年呢，咁我就喺港大啦 Hong Kong U 嗰度呢，就讀咗一年第一年嘅 Year One。我讀嘅 degree 呢，就係 social science 啦。咁我其實讀咗一年之後呢，咁我而家就諗住好似傳銷咁啦，但係其實我又唔係傳銷，因為我係由 Year One 開始讀翻嘅。咁點解突然之間會有一個咁樣嘅改變呢？或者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呢？咁就係一個好長嘅故事嚟嘅。咁就我當時我入港大之前啦，咁我一直嚟都係想去外國讀書嘅，但係最後就翻香港啦。但係經過一年之後呢，咁我就慢慢去探索啦，等等，咁之後就覺得我都係想去外國讀書嘅。咁而且呢，其實一個仲有幾個原因啦，好大嘅因素呢。咁就係諗翻我未來想去就業嘅一個方向啦。第二呢，亦都係有關於喺港大嗰度呢，即係我其實好中意呢間大學嘅，但係呢，亦都有啲嘢我唔係咁中意啦，應該係個環境因素嚟嘅。其實我覺得每個人讀大學呢，就係有佢哋自己想 achieve 想預期得到嘅一啲嘢，但係我覺得喺 ConU 仲未點講呢？仲未體驗到或者仲未得到。咁我亦都覺得即係譬如我係會想要一個即係英文嘅環境啦，咁特別係想同好多唔同其他國籍嘅人去相處啦，等等。但係始終如果留翻香港呢，呢個機會或者呢個嗰個環境呢，係比外國嚟講係差少少嘅。咁我自己亦都好想一直去嗰邊嗰度生活啊，等等啦。咁我就最後決定呢係咁樣嘅。咁嗰陣我就最後決定就 apply 翻 UCAS 啦。咁我就再 UCAS 之後呢，咁我就入咗呢間大學啦。咁其實呢，亦都有好多人問我啦，就會問啊，咁究竟如果你喺 Hong Kong 要讀咗一年，咁你又讀得咁好 GPA，因為我用 GPA trans 過去嘅，咁佢就覺得咁你讀得咁好，咁又會唔會好似嘥咗一年啊咁樣等等呢？咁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咁認同呢個講法嘅，因為始終其實我喺呢一年裏邊啦，咁我其實係有機會咧去讀其他好多唔同嘅科咧，即係 social science 裏邊咧，我哋係可以讀嗰啲科嘅。其實係透過一個咁樣嘅過程咧，我就發現咗自己咧好中意嘅一科咧就係 sociology 啦。咁所以我先會好似有一個點講啊，自我探索嘅過程，咁就最後就發現自己係中意 sociology 多啲啦。咁我當初 DSE 完咗之後呢，如果我即刻去外國讀書呢，我係揀 geography 嘅嗰陣。咁如果嗰陣我已經係揀咗呢一個科去入啦，因為佢哋冇一啲 broad base 嘅 program 啦。咁我如果揀咗呢科去入嘅時候呢，咁我即係雖然我唔係唔中意呢科，但係我會冇讀得咁開心咯。我覺得喺呢一年裏邊，其實我唔係嘥咗，同埋亦都好開心，即係喺Hong Kong U 嘅第一年裏邊，我都識咗好多好好嘅朋友啦。咁我非常之感恩啦，亦都係喺嗰度，我係除咗係有機會讀到好多唔同嘅科啦，咁亦都認識咗譬如喺大學讀書嘅方法，好開心，好順利啦，亦都係有好好嘅 GPA，咁樣就過咗一年啦。咁希望我喺嗰邊呢，咁我就可以繼續努力讀書啦，同埋亦都喺嗰邊可以好好適應得到啦，等等。咁今次呢嘅呢個 announcement 呢，就係同大家講呢。咁我其實除咗喺嗰邊讀書之外，咁就意味住將呢就會擺更多唔同嘅 vlog 啦。咁就係嗰邊一啲生活啊嘅 vlogs。咁當然啦，咁我亦都唔會放棄我另一方面呢，就係一啲 styling 嘅片啦。咁亦都會繼續 up 嘅。咁我今日呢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就下次再見，下次呢就會喺英國嗰度再見。
Mountain. London Bridge. Mud House. Mud House and Port. Yeah. We got beer.我都係睇要用呢個。呢個 pizza 咧係。我而家試埋另一杯。呢個係比較冇頭先嗰咁苦，但係就滑啲嘅口感，同埋少少酸少少嘅呢一隻。而家就喺呢個橋邊過緊，然後行緊過去 Shakespeare Globe 同埋 Tate Modern 嗰度。London Riverside 咧，佢再行過啲咧就係全部就係呢個 area 超靚而家。好 chill 啊！喺呢度附近食嘢或者行。咁側邊全部咧。呢啲都應該係一個新嘅區嚟嘅，所以佢全部就係一啲嘅寫字樓啦，上面下邊就係有餐廳等等。頭先呢，我就由呢個 London Bridge 嘅位啦，或者呢個 London Bridge Station 呢度就行過嚟。咁你沿途咧就會見到呢一個，咁呢個 area 咧就係呢個 More London Riverside 啦，就而家我企緊嘅呢個位，大家可以嚟呢度。
就嚟咗呢間 Strata Riverside。食表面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耶！而家終於翻嚟酒店啦，耶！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今日晏晝唔係早晨，係早晨時候過境嘅一件趣事。我喺入境嘅時候呢，咁我就要將我嘅 passport 啊，所有之前交過嘅證明文件啊等等呢，就要交俾嗰個 officer 去 check 啦。之後呢，佢呢就問我要一張咩 confirmation letter， 就話我個 BRP 究竟喺邊度攞嘅呢？咁樣。咁之後我就喺度諗緊有啲咩 letter 呢？咁之後我就開始喺度揾啦，揾翻我個 file 嗰度有冇張咁嘅嘢啦。之後我諗下，覺得咦冇喎，我覺得奇怪。咁然後我就諗會唔會有可能係喺網上佢之前 send 咗俾我，或者 email 定點都好啦，佢 send 咗俾我，但我冇 print 出嚟咁樣。因為我喺個印象裏邊咧，我係類似收過啲咁嘅嘢嘅，即係我係知道喺邊度攞啦，同埋幾時攞嘅。咁我就喺度諗，如果我喺我手機揾到相關嘅嘢，咁咪得咯咁。跟住我就開始碌手機喺度 search 啦，但係呢，碌極呢，我都揾唔到佢講嘅嗰唔知咩 letter 定 email， 因為佢冇真係好明確咁樣 send email send 嗰張咁嘅嘢。你講下點啦？嗰下你諗乜咧？你做乜咧？你驚唔驚我啦？哇，入唔到境喎，可能。嗰下我係緊張咯，超緊張，因為過關咁後邊仲有勁多人排緊隊啦。咁之後我見到哇勁長龍啦，咁我好似自己塞住晒啦。即係我又唔係超驚自己會入唔到境，因為我記得我好似係收過啲咁嘅嘢，但係只不過我嗰刻我揾唔到啫，我就覺得啊，如果我靜落嚟多啲時間揾呢，我係會揾到嘅。點知呢，我後邊嗰個有一個女仔，原來都係 Tier 4嘅 Student Visa 嘅。咁之後嗰個 officer 呢，就攞住嗰張 letter 咧，就問翻我，就話啊，你有冇嗰張 letter 啊？咁樣就俾我睇埋。咁之後我突然之間就醒起，原來呢嗰張 letter 呢係我之前有收過嘅咯，佢係同我 passport 一齊寄翻嚟嘅咯。咁之後嗰張 letter 呢，我只不過係之前我驚跌啦，所以我放咗喺個袋第二個位啦。呢個時候大家就記住唔好自亂陣腳，冷靜啲咁就可以㗎啦。咁總結嚟講呢，大家就記住嗰張 form 呢係一定要帶嘅，即係千祈唔好覺得冇用留低咗屋企或 whatever 啦。咁總之一定要帶起身啦，同埋喺過關嘅時候呢，一定要俾個 officer 睇。今日就係咁啦，咁我哋聽日見。